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MT3，我哋又嚟玩呢個翻嚟玩呢個座咩空島神域生存係啦，有名㗎。OK 啦，OK 啦。然後總之係啦，係咯，都係個咁啦。之後我哋今日咧會去嗰邊個農場島。農場係啦。之後咁我哋攞啲石先啦。其實我哋應該將上面去之前我哋去村民嗰個島。哦，等陣，啲嘢。我將啲嘢搬翻上先。我記得呢度有燈係，好多燈。喂，生咗墨魚喎你。哦，等陣，我搬嗰啲箱落嚟。我哋收一收你呢度先。去咗邊啊你？我得閒嗰個插慣牆度。哦，我就落嚟。收翻埋啲嘢。點解會冇咗聲嘅？你熄咗聲啊？奇怪嘅。明顯熄咗聲啦。冇啊，冇熄聲，開咗。係，我學多把劍先，你要唔要啊你？唔使啦，我有。我水先。有蜘蛛。有蜘蛛咪好咯，蜘蛛絲。我只得藥冇。我整咗把弓出嚟。哦，好。但我哋要嘅係腐肉咯，我要回血。我要嘅係羊毛。灰色嘅嘢。點樣修補村民家屋？真係想知。我都想知。我喺呢度下面咧，其實有好大嘅溫度。一隻羊，即係呢個島好高嘅，我覺得。可以之後滑落。小心！哇！係打我。其實我話條路唔係咁放應該。嗯？翻返嚟啲石頭先。等陣啦，整一整你啲嘢先。我肚餓，喂，咁快又有翻羊毛，太好！哇，爭啲吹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其實唔係咁刷㗎，係咪？我諗緊點樣修補呢度。係咁咯，啱。哦，我有蜘蛛咗。算啦，我唔刷啦。哇，咁都打到我唔刷啦，我哋去下一個島啦。但係開始夜晚，哇！天黑添。係啊，開始天黑。係咪有水啊？我哋翻嚟瞓覺先。跟住我哋嗰邊有水，我哋嗰邊係咪咩？天黑翻瞓。呢邊水井北啊嘛。OK， 瞓覺先。之後種嘢，我哋係咪有骨啊？有。有一條。瞓咗覺先。見到我死咗。你啱死咗。唉，唔好提啦，呢啲新鮮事。好，之後呢度，跟住我哋種咗嘢先，種咗嘢先。唔係喎，我哋過咗去隔離島咪得咯，過去隔離島咪得咯。我係劈咗啲木先啦，太高。你劈啦，我鋪路過去隔離島。你合半磚喎。我知啊，合緊。
我慢慢他們冇先，奇怪。點知你？好似唔能夠咁做咯，幾條片？好眼瞓，黐線！啲樹苗，啲樹苗，你好跌多啲咪好？多得滯添。呢個箱咧，咩箱啊？喺下面，喺下面搬咗落嚟。喺度搬咗，嚇死我！你話個箱北咗之後消失咗？冇啦，哈哈，點會啊？好啦，好啦，你喺邊度鋪緊？呢度。你唔起錯咗？冇啊，呢度再封翻咪得咯，你啱。你嗰一格。係啊，係咁。OK，你講你自己講，都唔係㗎。哎呀，求其啦，求其啦，是但啦，都係咁。個門咧？哦，係喎，唔記得帶門。西好瓜。怪呢度。種下嘢先。有不祥嘅嚟㗎。冇啦，冇玩呢啲。唉，你搞住先。我帶晒啲嘢食走，我哋去我哋嗰邊種。好唔慣冇聲，你打一陣。唔係，你可以喺裡面教㗎嘛。唔係啊，唔得，我熄咗拉翻重新嚟。慢慢食。做乜嘢啫？你都開下樂啦。係我哋仲未攞落嚟，我係打機嗰啲。我放咗啦，已經已放。真係。係啊，搞咗啦，仲等你咩？真係等嚟都蚊瞓啦。好叻咩？勁過你咁話。你唔打埋啲草嘅？冇啊，懶得打。啊，其實我唔明點解啲西瓜位樹上。唉，唔係我行錯。我不走個桶水。西瓜慢慢種落嚟，食嚿西瓜先。有啲西瓜喺樹上。瀕死嘅邊緣。可能真你要擒樹上去。食晒啲西瓜，唔理你。喂，你攞翻啲嚟種。冇啊！你嗰度大把啦，真係做玩嘢。驚你食晒啊嘛，知幾大食啦。係啊，定係咁。竟然會冇嘢呢度，竟然係咁。我覺得木下面應該會有嘢。山怪箱之類啦。我喺度收葺啲路。呢度有張凳。唔知想點嘅張凳。割咗個收葺。啊！點解要整啲西瓜樹？哇！嗰邊嗰啲山怪箱有啲咩啊？睇唔到添，好多山怪箱嗰邊。打爛晒啲樹佢啦。咩嚟㗎？加油啊！收葺下啲路先。死咗會唔會跌嘢㗎？會啊！跌晒啊！你啱揸住咗啲咩啊？啱啱揸住咗啲石。哦，唔緊要，少少。冇所謂。有冇種子啊你？ OK 啊。
一粒咗，其實呢度有2粒，哦2粒，好多啊！呢度有好多，唔好再多，一粒都冇啊！有啊，唔係喎，真係有一粒都冇。係。咁我諗咩啊？唔係我哋遲啲嗰啲骨粉爆喺草地咪得咯。好咯，係攞多桶水哇！神樹啊，點劈啊呢棵？加油！呢棵有得去。加油啦！咁啦，好嘢，斧頭爛咗。好嘢！未爛，都爛。3 set 西瓜唔多，你起翻到門喎。我知啊，我未起啊，有時間起。哇！我見到嗰度有鑽石喎。鑽石添。得閒先。食嚿西瓜先。真係唔補血㗎，好慘。你起對門啊你起門啊你，我做下嘢先。開始再滾落去。小心啊！一陣跌咗落嚟跌死咗小麗。唔知喎呢啲嘢。哇！真係跌死咗。真係會跌落去。都話㗎啦。錯邊，應該滾咗。呢度下面先有。喺床下面嗰個位，我張床下面。係啊。圍欄，遲啲將轉雞嗰度咧，養雞養豬嗰度咧，遲啲改翻欄杆，有多啲木先。我覺得用石都 OK， 但係石唔方便啊。唔方便就唔方便㗎。唔夠算。嗰個位會跌死。啊！成地都係算，好嘥時間。記唔記得水最多可以幾格？唔記得，冇問我呢啲。好咯。我 feel 到下面有啲好不安嘅嘢，唔知有冇？你喺邊啊？我喺度整緊個農場，不斷咁樣亂整個農場。喂，山雞蛋入唔到嘅啫。你招啊！用邊招啊你？打呢個農場真係又夜晚啦，咁快啊！攞翻啲火把先，冇帶火把出街添。瞓覺啦，嗱我種翻啲嘢先。快啲瞓覺，咁快啊？點解今日覺得？
瞓覺啊！你放羊唔夠高啊！係咪可以合到呢度？冇嘅，有，你查住佢啊你，姐姐。你可以就咁，唔好。唔得嘅，你係咪蠢？你都唔得嘅，行唔到過去啊！因為上面唔夠高。唔好啊！做乜嘢？係咪衰？一隻啫，一隻啫。你錯嘅，兩隻啦，唔緊要啦，兩隻啫。我哋有種子，瞓覺啦快啲。死咯！我哋嗰邊已經生怪啦，快啲瞓。啲火包過嚟。好啦。兩次。睇唔到我透明㗎，你條友。你跌咗落啱啱蛋塊嗰度。我哋有隻羊卡死咗，有隻羊卡死。哇！點解咁咧？因為雙皮先。有隻蜘蛛喺上面揾你啊！有隻羊卡死咗點辦啊？冇事，冇死得，俾翻啲嘢我啊唔該。